各位觀眾，又到逢星期五嘅靈緣在線啦。Hello，大家好，我係發家。咁大家有冇留意我哋每一集呢？請嘅師傅多數都係男師傅，但係今次我哋請嚟一位女師傅，喺我身邊呢位盧師傅。盧師傅你好，盧法恩。係啦，咁啊盧師傅呢就有好多親身靈異嘅經歷咧，想同大家分享。大家有冇聽過報夢呢？親人報夢，我諗大家都好想知。咁不如由我哋盧師傅咧，為我哋講解下今次佢嘅親身經歷報夢。喺5年前嘅我就有一晚我自己就發夢，好似係好清晰嘅，好清晰嘅。咁係聞到一啲青草味，同埋一啲泥土青草味。咁跟住我自己咧，突然之間會睇下，好似啲煙一路走，咁就見到一啲好遠，好似係自己喺個山頭嗰度。咁去到山頭嘅時候咧，就右手邊有一個涼亭嘅鐵角涼亭。咁跟住咧，左手邊咧係一啲山墳。咁我即時我就好驚啦，點解會？我仲記得我自己着住瞓覺衫嘅。咁我自己點解會咁樣咧？我就自己一路行多2步嘅時候，仲記得個地係凹凸不平嘅。咁就見到有少少微煙。就仲喺遠處咁樣，咁跟住望下左望下右，點解會喺呢度嘅咧？驚，即係開始驚得好緊要啦，因為唔知點解會咁。咁啊，跟住就一望我後邊嘅時候，咦？我望到喺我就左手邊側邊，我見到阿嫲嗰個山墳，因為阿嫲個名喺度。咁我見到我嫲個名，跟住就因為我哋子孫啦，咁就。仲望到即係自己即係嘅子孫嘅名咁。咁第一時間咧就好驚啦，驚得好緊要。咁跟住就係嗰個時間咧，其實都我感覺上係即係停留一段時間嘅。係我想嗌咧，但係自己覺得係嗌唔出嘅。咁跟住咧就突然之間一醒嗰下就流晒汗塊面，有塊面咧流汗流到好緊要。咁我先生就掹我，原來佢掹我。喂，你做咩啊？咩事啊？咁跟住我話我要去拜阿嫲啊咁跟住佢話去拜阿嫲啊，咁我淨係喺度來來回。佢講咗我話我要去拜阿嫲咁。Sorry， 實質你係好耐都冇去拜過你嫲嫲。我未去過嗰度嘅，我從來未去過。因為嗰度係馬來西亞東馬來西亞。咁我哋細個嘅時候，因為爸爸行船，咁我哋。嗰陣時好細個，我哋未去過嗰度嘅。但你身在香港嘅？我身在香港嘅，咁我覺得好奇怪，我無從入手啊！咁跟住到朝頭早啦，咁啊就打俾我爸爸，咁我爸爸當時喺醫院啦，咁我就話俾佢聽我要去拜阿嫲啊咁，佢話嚇去拜阿嫲，跟住佢就好好啊幾多錢我都俾你去，你去拜阿嫲，但係。好遠喎咁，我話幾遠我都要去揾下有冇邊啲親戚即係我跟住我爸爸就話咁我要揾一揾個電話，因為好耐冇聯絡啦咁樣，咁我跟住就同我先生講啦，佢一聽到之後佢梗係驚一驚啦，因為你都冇頭緒嘅時候，你話去到馬來西亞去到東馬去拜阿嫲，簡直係天方夜譚啊！因為我未去過嗰度。同埋點解你突然間有個咁嘅舉動咧嚇？係佢都好即係佢好擔心，因為去到咁遠咁，但係我都去到醫院，我同爸爸講啦，咁但係就因為我姓羅啦，阿嫲姓羅啦，咁去輾轉揾到一啲阿嫲嘅即係姓羅嘅親戚，咁但係咧就佢唔係好知道嗰個墳喺邊度，咁啊令到咧係即係其實我爸爸都擔心，即係個路程又崎嶇啦，加倍困難添啦。係啦，因為講好冇頭緒嗰個 uncle 啦，就咁啱佢喺嗰個茶餐廳就係話聽到，即係話叫做有人去揾去過嚟從香港過嚟，咁就要去拜姓羅嘅先人咁樣，咁跟住佢就輾轉就會咁奇怪，去到嗰個茶餐廳，咁就會聽到有人話要過嚟，你叫佢過嚟啦，
但係當然係唔放心啦，因為實在路途係太遠啦。又唔知信唔信得過。咁所以我先生都好好，就即時佢冇辦法，佢都請假，佢同我一齊飛過去，咁就再去揾姓盧嘅親戚，因為姓盧嗰邊嘅親戚就係因為我爸爸聯絡我，實在好細個嗰個時候，咁我就都唔知道，即係只有好彩，即係我爸爸就話我打電話過去，但係都好難聯絡得到咁講。不過但係你爸爸當時係身在醫院嘅噃。喺醫院嘅，喺油麻地一間醫院。佢 OK 嘅，身體打到電話嘅。佢打到電話，但係只不過係佢嘅即係當時有病啦，就只不過就係話喺醫院係觀察係 body check。咁就佢自己係嘅啲骨啊有啲唔舒服啊咁佢就即係喺醫院嗰陣時就係自愈嘅。去聯絡當地嘅親戚，睇下揾唔揾得到你嫲嫲嘅山墳。係啦，因為實在太耐嘅時間，咁除咗爸爸之外咧，咁其實我哋有好多就冇叫做太細個，其實就冇聯絡。但係因為咧由喺馬來西亞喺東馬嗰度咧，去到嫲嫲嘅山墳咧，都要4個鐘頭嘅車程。嗰度其實一啲即其實好崎嶇嘅，當地啦，即係阿嫲個山墳嗰度啦，咁其實我自己就收尾先發現嗰啲親戚咧，原來係有嚟過香港，只不過翻咗工晏晝，即係我見到佢哋啲相咧，係見到即係屋企人啲相嘅，咁啊先知道，咦原來係即係佢哋係會即係有同我哋去即係嚟過我哋屋企，我哋係佢咯噃，冇錯咯噃，咁樣啊。係啦，咁我就覺得係好即係完全咧係好不可思議嘅，即係咁樣可以去揾得到。咁啊跟住係啦，後尾咁呢一班嘅親戚就直接帶你去呢一個嫲嫲嘅山墳嗰度啦。係啦，冇錯，去到嫲嫲嘅山墳嗰度，咁跟住咧就我去到我見到所有嘅嘢，除咗我畫面個鐵皮涼亭有角嘅鐵皮涼亭，同埋係嗰個墳嘅高低不平啦，因為喺嗰邊咧就冇規劃，唔係話香港幾多號幾多號，你根本上佢係冇規劃嘅，咁所以就咁去揾咧，其實你好難揾到嘅。千辛萬苦咧，都終於俾阿盧師傅揾到啦。係啦，咁啊去到你見到個情況就係，哇，好似個夢一樣啊！真係好真實，聽講係連味道都一樣。連味道咧，我最奇怪一樣嘢咧，就係嗰個草青味，我聞到嘅，我發夢聞到嘅草青味都係一樣嘅，同埋有少少咧，好似有啲嗰啲叫做係嗰啲香燭啊，會唔會啊？泥土嘅香燭味，泥土嘅香燭味咧，嗰個側邊咧同我發夢聞到嘅味咧係一樣嘅。咁我覺得我即係所有親戚其實都覺得係好不可思議。好啦，到你去到啦，見到個墳頭啦，咁啊當然梗係裝香啊、跪拜阿嫲啊咁樣啦。啊跟住臘日你就打電話翻屋企，就同爸爸講啦。係啦，咁跟住一路又好開心咁打俾我爸爸話，我揾到我嫲個墳啦，咁跟住佢話，好開心啊咁，跟住傾下即係講下咁樣，咁跟住佢就話翻嚟先講啦，因為電話費貴啊，咁唔好講咁耐啦，咁跟住就搭飛機啦。係啦，咁跟住未嘅，咁都未嘅，咁到夜啲嘅時候，即係嗰日去到夜啲嘅時候咧，咁發覺咧佢哋就一路個原來我好多 miss call，咁就變咗佢哋咧一路打信息，佢就話俾我聽，做乜唔聽電話啊？爸爸唔得啦，咁樣爸爸危險啦咁我就好愕然啊！點解會咁樣咧？咁即係明明我同我爸爸講緊電話㗎，咁跟住收尾我打電話，咁佢哋聽就因為爸爸即係檢查有啲組織，即係一 check 就原來係 serious 嘅。但係一 check 佢就即刻反覆啦，嗰個病情。一 check 嘅時候咧，佢就已經係好反覆，咁跟住就其實係流血不止，即係有啲組織。咁你唔喐佢就唔搞佢冇事，但係一
整樹咧，即係原來就係即係有啲原來係有啲 serious 嘅即係嘅 case。咁跟住咧，我就聽到，因為我實在太遠，我即時走都趕唔切㗎，因為咁啊唯有係即係就第日先走啦。咁啊喊到死啦，因為點解會咁樣㗎咁樣？翻到嚟嘅時候就同我爸爸即係講啦，即係我哋揾到啦咁跟住我翻到嚟之後就爸爸就唔得啦，就其實過身啦。其實應該就係盧師傅個爸爸咧，就應該係一直個心都可能想啲子孫佢自己嘅仔女去探翻佢嫲嫲，因為實在都冇去過咁樣樣。係啊，因為太細。係啦，姑且勿論啦。咁爸爸都係開心咁離開嘅。係啊，都好係啊，好開心咁離開。咁我都即係有交代啦，爸爸翻到落咗去。但係真係我即係嗰個畫面，即係其實我自己諗翻起，我真係我都好非常之不可思議。即係你唔好話你話俾我見到我都一樣。係啊，同埋都好多謝即係馬來西亞即係佢哋嗰邊嘅親戚，即係個個咁即係真係好熱心啊！即係而家講可能係即係好簡單，但係問題係輾轉咧，其實係經過好多重咧，係先至可以揾得到，係真係好崎嶇嘅。係啦。俾我嗰個即係同埋最好奇怪就係連嗰個味覺都係一樣。呢一個就係有感應嘅泥土嘅青草味。係啦，即係因為阿盧師傅嘅感應咧，可能係特別強烈啦。係啊，呢個味道啦，環境啦，所有嘢都係一樣。咁但係好似聽講話你都仲有一單關於幫善信嘅喎，係一件咩事？好似好勁喎，好靈異喎。但係嗰件其實嗰件馬騮王就仲即係其實就仲大件事。好啦，講個地點先。嗰個地點咧就係喺馬騮山啊。其實就係喺沙田嘅馬騮山。咁就係因為有關於係一個善信咧，佢係撞死咗一隻馬騮嘅。咁跟住之後引發到就係好多奇怪嘅事啦。咁因為佢哋係信耶穌，即係佢哋信教嘅。咁最初嘅時候佢都唔想係即係去揾我幫手嘅。咁但係收尾因為去到突然之間佢去到已經係去到佢危殆啦，已經係去到嚴重啦，佢就變咗佢都冇辦法啦，佢都冇辦法，佢都要叫做即係唔試都唔得啦咁樣。唔揾你都唔得啦。係啊。咁好啦，馬騮山撞到馬騮，耶穌不得不揾師傅。咁呢幾樣嘢串連，我哋下一節再傾過。好啦，翻嚟靈緣在線啦。咁啱啱就講到啦，馬騮仔啊撞到馬騮啊，點樣阿盧師傅去幫呢位善信用佢嘅法科嘅知識去幫呢位善信咧？係啦，咁喺馬騮山係啦，喺我嘅即係善信啦。咁佢係事發嗰個經過咧，就係佢嘅朋友叫即係揾我去求助嘅。咁佢就係話一個親戚，咁佢喺醫院，咁已經係去到好嚴重啦。咁我問佢乜嘢情況啊？因為當時咧，我最記得年尾係好忙嘅。咁我話可唔可以幾日啊？佢話唔等得啦，真係唔等得啦。咁我話吓，唔等得係咩事？咁我即係想知道就係話呢位善信咧，佢就有一日咁啊，同埋佢嘅太太咁，同埋佢嘅女，就因為佢哋住喺沙田，咁啊佢咧就係又會途經個馬騮山，咁佢嘅嗰位男嘅事主咧就當時咧係揸車嘅，做負責揸車嗰位啦。咁就佢嘅太太同埋佢個女咧都見到前邊遠處咧係有一隻馬騮。就係好大隻嘅。咁呢個馬騮係真馬騮，唔係靈體馬騮嚟嘅。唔係，係真馬騮嚟嘅。淨係佢老公睇唔到啫。淨係佢老公睇唔到，咁佢咧就
喺遠處嗰度，咁一路揸車，咁佢就見到有隻馬騮係好巨型嘅，咁就係望左望右，望左望右，佢就已經話佢嘅太太同我講2次望左望右，咁跟住先至過。但係點知佢個先生咧就睇唔到，就好似直情前邊見唔到嘢咁。視如無物就衝過去。咁就直衝過去，直衝過去，咁啊當然係砰一聲，咁啊架車就右邊就即係爛咗啦。咁啊跟住咧就撞死一隻馬騮啦。咁跟住佢就都有打電話去漁處去執翻，即係先生都睇到撞到啦。一砰一聲嘅時候，佢先至會知道，佢埋到去，佢先知道，當然就已經係收唔切啦。咁佢就已經好驚啦。咁佢哋好驚，因為即係撞死一隻馬騮咁啊。跟住個女又喊啊，喊到好緊要啊咁跟住佢個太太就都即時即係過咗之後走咗。咁走一段路之後咧，咁佢哋都有停低，咁就去打電話，即係要叫做叫人嚟執啦。係啦，執翻佢啦咁跟住咧，咁佢就走咗之後，咁啊佢太太其實都好驚啦，咁因為始終係即係動物啦，咁即係佢點解你睇唔到㗎？真係冇嘢喎，我見唔到有嘢喎咁如是者咁啊，即係佢哋因為佢哋係信耶穌嘅咁啊翻去咁啊即刻即係有揾神父去念經同埋去聖嗰間屋咁跟住佢就即係都有拎架車去整啊咁啊經過嗰日之後咧係唔係好多日嘅時間？咁個太太就講述翻俾我聽，咁佢哋有一日就去到去買嗰啲叫做滷水掌翼啊，嗰啲滷水鵝啊，滷味店係啦，滷味店。咁咧佢哋就買翻去屋企食，咁但係咧佢哋個太太咧就話唔知係咪啲滷味就係可能係即係壞咗定係咩啦？咁佢個女咧同佢咧食到即係又屙又嘔。咁但係咧個男嘅事主咧又冇屙，亦都冇嘔。但係佢點解入醫院咧？咁跟住佢到又冇屙又冇嘔啦，咁啊淨係好辛苦。咁佢話見到塊面紅晒，咁跟住咧就想扣喉，但係都嘔唔到嘅。咁啊跟住咧就打電話就淨係一路塊面色變啊，因為佢話佢開始咧好似個嘴又腫啊。塊面又腫啊，好似係食物中毒咁樣。食物中毒咁樣，咁佢就話一邊仲腫晒添，咁啊跟住就送咗入去醫院啦。咁去咗沙田某間醫院啦。咁去到嘅時候咧，咁醫生咧就即係佢幫佢打咗一支針。咁因為佢食物中毒，佢太太就話個醫生幫佢打支針之後，咁跟住咧就開始咧直情好似成身好似風爛。就好似啲藥物敏感，即刻豬頭咁樣。係啦，個淨係額頭啊，一嚿嚿額頭啊，手啊一嚿嚿，好似人哋出風爛咁，成身腫晒。但係咧就最其實係話佢淨腫咗咧，個氣管都腫埋。咁咧佢話淨係唞唔到氣，咁啊跟住咧就入咗去深切治療部。即係唔拍嗰支針就由自可，一打落去咧就再更加腫啲。係咁啊，因為一打咗支針之後咧，就淨係個有一邊咧，佢淨話佢腫晒嘅。咁啊，跟住入咗去深切治療部，咁咧其實都係有2日嘅時間，只不過係2日啫。咁去到咧，佢咧就一路個情況咧，直情係個人咧昏迷，就情況急轉直下。咁個醫生話覺得真係好。唔知點解會咁樣，但係去到個指數咧，佢就用嗰個淨係嗰個幫助呼吸嘅嗰部機咧，呼吸機氧氣罩啦。咁跟住咧，淨個醫生話開始會一路見到佢差。咁跟住咧，佢就已經係有佢嘅太太有揾神父，咁就因為喺深切治療部入唔到去嘅。咁啊，即係有揾神父去睇過去即係幫佢祝福啊咁樣啦，咁但係咧情況冇好轉，仲嚴一路其實佢係一路本身係一路嚴重咗嘅。咁就經過朋友啦，咁跟住咧係輾轉咧去揾我，咁就佢話都係
睇下有咩可以幫到佢啦。都離流咁樣咯，好似係啦，因為睇下有啲咩幫到佢啦，咁即係盡人事啦，因為佢哋都係冇晒苦啦，冇晒辦法。連神父都出埋啦，都冇係咁，我用。當時咧我就有叫佢攞一件衫同埋攞一條褲過嚟俾我。咁係事主嘅褲同衫，事主嘅褲同埋衫，叫佢攞未洗嘅着過嘅衫，未洗嘅，咁咧就俾我。咁條褲就係我會幫佢件衫同條褲係做一啲法事。咁咧條褲就會擺喺屋企。咁件衫咧，咁佢嘅太太嚟嘅時候，佢攞俾我咧就我話俾佢聽。咁我做咗啲法事之後咧，件衫係俾翻佢着。但係佢哋係信基督教或者係馬來法啦，但係佢有冇質疑過你咧？佢一路都好多嘢問啊，其實佢有好多帶啲衫嚟有咩用啊？帶條褲點樣俾佢着啊？佢問咗好多嘢，問咗其實帶件衫嚟又有咩用啊？你點樣幫佢啊？咁佢得唔得㗎？師係啊，即係差唔多係咁問啦。咁我都冇乜所謂，因為我希望就係因為我哋信祖師爺就係希望可以幫到佢，幫得幾多？因為佢當時係真係的，而且確係好危險。佢等我一日都唔得當時，因為我其實真係嗰個時間係唔得閒嘅。咁但係我見到佢個樣好焦急，係焦急得好緊要。咁跟住佢都即係帶晒啲衫同埋一件衫同埋一條褲俾我嘅時候，佢都一路都問我幫唔幫到佢㗎？係咪點樣幫到佢㗎？佢都已經喺深切治療部啦，你都可以幫到佢。佢不停都係咁問我，咁我就都冇理會佢啦，因為我專心做我自己嘅嘢啦。咁我話俾佢聽，嗰件衫咧係可以俾事主可以着得到嘅。着得到嘅意思即係佢一定可以企翻起身着嘅。佢喺床嗰度可以着得到。咁但係當時佢就話俾我聽，佢喺ICU 喎。你好有信心。我有信心，我呢樣嘢我好有信心。我話俾佢聽，我話呢件衫佢必定喺3日內可以着得到，我就好肯定。咁當時仲好多人問我，因為佢嘅朋友啦，咁其他人咧都喺度嘅，咁就話你點樣可以幫佢着得到？你係咪去幫佢着？我話唔係我去幫佢着，係我話我好有信心呢件衫係可以俾佢着得到嘅。咁佢就因為好方寸大亂啦，佢都唔係話唔禮貌嘅，佢而係話佢喺 ICU 佢冇可能着得到㗎咁講。但結果都係幫得到佢。結果我幫得到佢嘅，即係祖師爺，即係我哋嘅祖師爺啦，即係真係好犀利啦，即係真係幫得到佢。結果佢係康復出院添，有冇啊？有康復出院，係結果係當時嘅佢嘅太太未走，佢喺度，佢都收到醫院嘅電話，話佢移開咗個幫助呼吸嗰個，佢可以自行呼吸。佢嘅太太係未走嘅喺我度，實在係好奇蹟啊！係啊，我當時我都因為佢都問到我頭都暈埋。我哋咧今次就真係非常之榮幸啊！請到阿盧師傅啦，咁但係我梗係唔會放過佢啦，因為佢仲有好多好精彩嘅故仔㗎。我哋再請多阿師傅上嚟，再下一集再多謝你同我哋傾偈。多謝。多謝。鬼波啊！喺我外公過身之前同埋之後，發生一啲怪事，令我到依家仲記得好清楚。外公大概過身前1個禮拜啦，媽咪打電話俾我，話外公就嚟唔得噶啦，你哋得閒就去睇下外公咯。咁我哋都諗住有時間就會多啲去睇下外公噶啦。咁有一日我放工，諗住返屋企瞓醒覺，第二朝就去探外公。點知瞓到2點幾鐘，突然之間電話響起，媽咪喊住咁同我講：外公佢真係唔得啦，你哋快啲嚟醫院啦！
收咗線之後，我哋以最快速度換晒衫，跟住即刻出門口，諗住搭的士去醫院啦。點知去到的士站，完全發現唔到的士。由於我哋係住新界嘅，咁唯有真係喺度等咯。咁好奇怪，突然之間見到一架綠的，咁嗱上車啦。咁我就諗住希望可以車到我哋去轉車出九龍啦，因為正常嘅綠的係唔會去九龍噶嘛。但係上到車，司機問我：你去邊啊？咁我照講低，我哋去醫院，不過呢，要出九龍。跟住司機就話：好啦，我車你去啦。咁我心諗我都趕時間，我唔理咁多啦。佢車我去，我咪過去咯。咁由於太攰啦，咁我喺的士上面坐下，咁我又瞓着咗啦。瞓下，突然之間聽到有人同我講：放心啦，你一定趕到去見阿公㗎。咁我話好驚啊！我梗係驚佢見佢唔到。你放心啦，你阿公係5點幾鐘先至走㗎。我話真係？跟住佢話係啊，你唔需要擔心。跟住我突然間就扎醒咗啦。但係我起身一睇，我表係3點幾鐘。咁我唔理咁多啦，嗱落的士。即刻飆去見阿公咯。咁去到見到阿公嘅時候，阿公仲喺度掙扎緊，痛苦咗好耐。喺彌留之間，跟住佢唔捨得走，好似有啲嘢要同媽咪講。媽咪同佢講：老豆，你安心啦，我哋會照顧阿媽。跟住阿公好安詳咁離開咗啦。我睇個錶，原來當時係5點10幾分。嗰個發夢嘅時候，嗰個人同我講嘅嘢，果然係冇呃我。當公公走咗之後嘅第7日，媽咪同我哋講：今晚有可能會見到公公㗎。咁我哋就成家人去咗婆婆屋企，同婆婆坐低傾偈，大概去到1點幾2點鐘咯，都冇乜特別事情發生。咁我哋唯有各自返屋企沖涼換衫瞓覺咯。嗰晚我發咗個好奇怪嘅夢，就夢見阿公派利是俾我，佢一路派利是俾我，一路同我講：記住叫你阿媽幫阿婆派利是。同埋有時間就多啲去探下四叔公啦。咁我瞓醒之後，我將呢件事同媽咪講。媽咪話：哦，原來公公仲有要同我哋講，就係記得叫我哋幫婆婆派利是，同埋去探四叔公。講完之後，我發現媽咪喊到成面都濕晒。當然之後，我同媽咪都有跟公公嘅說話去做，過年幫婆婆派利是，同埋去探四叔公啦。